第8條咧就關於咧以後嚟咧4個嘅 formula 啦，究竟邊個係個 molecular formula 去 represent 個 alkylnoric acid？首先咧，其實 molecular formula 咧就係講緊個 actual ratio of atoms。如果講緊 alkylnoric acid 咧，我哋就知道佢其實咧入面個 functional group 咧，起碼咧我哋知咧會係有個 carboxyl group 嘅，有個 carboxyl group。咁即是話咧，我哋最低限度咧都應該要有2個 O 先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可以交叉咗 A 線，佢得1個 O 嘛。好啦，咁至於嗰個 general formula 咧，其實咧 alkylnoric acid 咧就係 follow by 呢個 CnH2n 加1 COOH 嘅，而個 n 咧係可以係由0起跳嘅，即係話如果你當 n 係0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係得出咧 C0H 2乘以0加1 COOH， 亦都即是咧呢個冇咗啦，然後呢度就會係H 啦 COOH， 亦都即係呢個 methanolic acid 最基本咧。第一個嘅 member 咧係 methanolic acid。咁當然你可以慢慢 check 咧，究竟呢B、C、D 咧，究竟邊一個咧係對應翻住呢個嘅 general formula 啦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就會發現咧 C 係嘅，你就讀一次落去啦。譬如話咧，今次咧我哋係首先已經要有個 COH 啦，所以佢今日有4個 C 嘅時候咧，應該有 C3H 2乘以3加1。咁啊，真係喎 ，total 咧係有4個 C 啦，跟住咧會有呢個嘅8個 H 啦，同埋2個 O 嘅。咁當然你真係砌翻出嚟可以慢慢砌嘅，譬如話 C4H8O2，咁我就砌咗一邊先啦 ，carboxyl group 啦，然後慢慢砌翻啲 H 出嚟啦。咁啊，真係咧 once again 你 check 一次咧，就係C4H8O2啦。咁其實其他嗰2個係咩咧？嗱，如果我哋睇 B 嘅話咧，佢係爭緊2個 hydrogen， 咁有機會咧佢係入即係 unsaturated 啊，即使入面有 double bond。例如話咧，佢可能係其中一邊啦，可能呢度咧有個 double bond 啦，所以我查走咗個 H 啦，咁啊就會係冇咗2個 H 嘅話咧，就 CH6O2 啦，或者佢可能係 form 咗個 ring 啦。例如話，我哋最尾個尾巴唔知點解會 form 咗個 ring 啦。咁最尾結果咧都會係 C4H6O2 嘅。咁但係其實都 form ring 呢個樣都幾即係都難嘅，都難做到，但係可以係即係如果佢爭2個 H 嘅話咧，其實可能係 form 咗個 ring 啦，或者係 form 咗個 double bond 喺度啦。好啦，咁至於 dot 咧就一定冇可能砌得到嘅，因為你其實就最盡咧，我哋最 basic 嗰個狀態咧係 C4H8O2，你冇可能再加插多2個 H 落去嘅，咁所以就唔啱啦。